我老婆，唔好聽啊！你聽咗會死㗎。我唔聽我死得仲慘。開擴音。喂 ，Vita， 你翻咗屋企啦？老公去到邊度啊？我肚餓啦。我今日有啲阻滯啊，我要晏少少先翻到嚟。點解嘅？我哋咧今日銀行啊俾人，我哋銀行今日俾人打劫，我而家係人質。打劫？打劫唔使食飯㗎。唔使擔心啊，我哋啱啱嗌咗外賣啦。我啊！咁我食咩啊？哦好，咁你不如你今日自己煮啊，好唔好啊？或者你打個電話都嗌個外賣翻嚟啦。外賣？你要我食埋啲垃圾外賣？你去死啦！哎呀，Vita，如果我死咗，邊個煮飯俾你食啊？BB，你唔好講下啲咁嘅嘢啦！你同我快啲翻嚟啊！我要乜就有翻錯啊！快啲攞嘢翻嚟俾我食啊！我同你講咗幾多次啊！鬧佢啊！唔可以企喺度屙尿啊！我叫你鬧佢啊！哦，唔准你咁樣講嘢㗎，Vita。鬧佢啊！木嘴。鬧佢啊！粉腸。河馬。臭腳。死肥婆。係。你真係俾人挾持緊喎！咁你可唔可以問下佢哋幾時放你翻嚟？好啊，我即刻問下佢哋啊！你好啊，兩位打劫嘅兄台，呢個咧係我太太，係我太太就想問下你兩位，你哋幾時先打劫完呢？係啊，你收線啦，唔係你真係死㗎啦！唔對唔住啊 Vita， 我要收線啦 ，I love you。結咗婚幾多年啊？3年。你點解可以捱到咁耐㗎？係啊，我開頭嗰陣時真係好難頂㗎，但係之後捱下咧，你就會慣㗎啦。